大家好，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咧我身上面呢一套新衫啦。咁咧率先要介紹俾大家嘅咧就係呢一件 top， 我非常推介大家嘅。點解咧？呢件 top 咧係好難揾嘅 box cut， 我想講 box cut 咧基本上係一個非常之容易唔同身形都啱又顯瘦嘅一個版型嚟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box cut 啦。咁而且咧，我想話呢一件衫咧非常之有質感嘅。我近睇俾大家望下啦，近睇望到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咧佢係做咗拼布嘅。其實呢一個位置咧係一個比較 shiny 少少嘅布質啦，而背脊咧就做翻一個咧 cotton 嘅。咁所以咧望落去咧，真身望落去咧，其實係好有質感，翻工咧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咁你會見到咧另外佢頭先做咗反袖啦，背脊都俾大家望下啦，基本上嘅長度係 very good 嘅。你係遮到晒你要遮嘅位置，視線效果咧亦都做得好好噶啦。咁可能俾個白色大家望埋，可能會再睇得真啲咧。其實佢嗰個布料嘅 difference 啦，因為白色咧係最明顯嘅，你會見到咧前邊呢一個位置咧係比較 shiny 少少嘅，背脊就係做翻 cotton 嘅，咁所以咧着上身都幾舒服嘅，透薄嘅 ，OK。咁介紹埋我下身呢一個 Jolly Skirt 啦 ，Jolly Skirt 咧大家都應該唔陌生嘅，因為每一年咧我哋都入手啦。咁同埋咧佢嘅顏色咧實在係好難抗拒到嘅，譬如今年呢一個紫色啦，我想話咧超靚，我超中意紫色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今年一定要推介俾大家嘅。咁佢同 Wrinkle Skirt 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有裙袋嘅。咁所以如果中意有裙袋嘅你咧，可能你會比較中意 Jolly Skirt 嘅款式。咁同樣地佢都有橡筋腰噶啦。咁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另外就係佢個 texture， 佢個布質咧係唔同嘅。如果你大家記得嘅話咧 ，Wrinkle Skirt 咧係偏 matte 嘅 colour 嘅，佢係比較雅面少少嘅。咁但係咧Jolly Skirt 咧，你會見到啦，我而家咁樣喐咧，你會見到佢個布質咧係有光澤感一啲嘅。咁所以咧亦都好唔一樣，一個咧就偏向知性少少嘅，另外一個咧就偏向比較 sharp colour 少少嘅。OK， 咁我都轉身俾大家望下啦，非常顯瘦㗎啦，都係垂墜感做得好好啦，同埋嗰個暗紋咧其實都係非常顯瘦嘅。另外咧就分享多少少俾大家啦。如果你係酷通嘅朋友仔嘅話咧，呢一套係非常之適合你嘅。酷通要嘅顏色咧係偏向藍調一啲嘅。咁呢一個咧 navy blue 啦，同埋呢一個偏藍調嘅紫色咧，其實都會係令到你望落去精神啲啦，後生一啲嘅。咁嚟緊咧，我都會講多少少咧顏色嘅配搭俾大家嘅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。